其實呢個 chapter 咧就好主要都係講呢三個嘅咋。咁咧呢三個咧就即係叫 market approach、cost approach 同 cap approach。market approach 咧其實咧就即係話咧，而家你有一間屋，有一間屋，咁咧佢呢間屋咧，估價嗰度係叫做估價嘅意思。係啦 ，appraisal 即係估價啦。咁咁呢間屋咧，我哋要記得嘅咧就叫 subject property。唔緊要咁寫。唔緊要一樣。咁咧呢個 subject property 咧，就揾一間屋、兩間屋、三間屋。咁呢啲咧就叫 comparable 啦。comparable 1、2、3咁啦。咁咧就俾佢同佢比較，就 based on 個叫 substitution。嗱，咁我哋要記呢啲字就係 substitution 即係代替咁咯。即係話呢三間屋咧，是但一間都可以代替佢嘅。咁呢個就叫 market approach。係啦。第二個 approach 咧就叫 cost approach。cost approach 咧就係話佢即係將間屋咧係拆咗佢，咁然之後咧佢嗰個成本係幾多？如果佢嘅成本咧係好高嘅時候咧，咁啊 cost approach 咪貴咯。如果佢成本好低嘅時候，咁啊 cost approach 咪低咯。咁呢度咧其實就係呢個咁嘅解釋嘅啫。咁而最後嗰個咧就係叫做 cap approach。cap approach 咧就即係話有呢個收入啊 ，income 啊嚇，你見到嗰度寫住 income 啊嘛。有收入咧，咁咧我喺呢度寫低你啦。咁咧就有 income。咁你只要記住呢條 formula 就得㗎啦，除以一個叫做 cap rate， 佢就等於個價值。所以呢課其實好簡單㗎。咁 cap rate 咧係一啲數字咧，我哋喺出邊揾嘅。嗱，假設啦，有一間屋佢係收租咧1000蚊一個月，一年係幾多錢啊？1000蚊12000啊。12000啦。咁如果佢個 cap rate 係0.01時候咧，呢啲係數字揾出嚟㗎。咁佢嗰個屋咧就係12萬啦。就咁嘅意思啫。佢其實只要教你個方法啫。咁跟住咧。除咗呢個方法之外咧，嗱 cost approach 咧，仲有嗰個首先係講個地啦，估個地啦，跟住咧就去估第三啦，估就減咗佢嗰個折舊啦。咁折舊咧有三個，一個咧就叫 physical， 一個叫 functional， 一個叫 economic。咁我哋記嘅咧就係記呢三個。咁 physical 咧。我哋要記嘅一個字 ，physical 即係外表。外表個價值，外表咁樣。係啦，咁咧就叫 wear and tear 啦。跟住咧，另外嗰個咧就叫做 functional。functional 咧。功能咧就即係我哋要記嗰個字係 design。最後一個咧叫 economic。經濟啦 ，economic 咧嗰個咧我哋最緊要咧係記住係。不能醫治的 incurable。咩解 incurable？ cure 咧即係醫治啊嘛。醫治。治理啊嘛，即係話可以還原嘅。即係佢如果有問題嘅時候咧，佢可以還原翻。即係換句話説，有間屋。佢如果咧個價錢跌低咗。咁佢整好咗啦，佢可以翻轉頭嘅，價錢高翻嘅。哦，即係維修，咁你維修係講而家係講維修嘅問題喺度。如果係維修外表咧，咁咧佢價錢咧就可以還原到啦。你只要油咗油咪得咯。painting 間屋咧就係 curable 㗎啦。咁例如話個 function 咁樣，如果嗰間屋咧係有3個房，一個廁所，咁佢只要將整多一個廁所落去，即係整到由一個轉做2個，咁咪變咗可以 cure 到咯，搞掂咗，咁係咪醫治到咯？呢個價值係咩都平。咁所以咧，成個 approach 就係咁啦。咁而呢度咧
佢個 visco 嘅嗰個貶值，你而家嗰度唔係講貶值響度，冇貶值響度 visco 功能性啊，更謝性。呢三個咧都係貶值嚟嘅。嗯哼。deteriorate 其實 deterioration 咧就即係損壞啊咁啦。佢咧你可以用第二個字啦，嗱見到 obsolete 啊嘛 ，obsolete 呢個字同又係一樣嘅，差唔多嘅意思嚟嘅。你唔使分佢係咩解釋嘅，你當佢一樣得㗎啦。嗯哼。點串啊 obsolete？你串嚟聽下。optional。obsolence。obsolete。O-B-S-O-L-E-S-C-E-N-C-E。係啊，你讀一次啊 obsolence。obsolete。obsolence。obsolete。deterioration。deterioration。deterioration。relation。deterioration。咁得㗎啦。貶值。咁嗱，呢度咧，嗱你睇嗰下。optional嗰個係解做係啦。貶值呢一課我其實以前講過俾你聽㗎。咁但係咧，所以咧呢一本書咧，其實係講翻同一樣嘢㗎嘛。嗱，cost approach 咧就主要係咁樣講話，佢嗰啲地方拆咗佢，再起翻係幾多錢？咁嗱呢度我以前講過一次啦，咁我今日咧就再講多次唔緊要。嗱個 step 咧就係揾咗個地價，揾咗佢起嗰間屋係幾錢，減咗佢嗰個折舊，咁咧就得出嗰間屋咧係幾多啊？嗱，你個 step one step two 佢點樣計法嘅先？我都唔係好明佢點樣計。佢嘅計法都係一樣嘅啫嘛。嗱，佢只係講話嗰啲估價師點樣計咧，就係話個地係10萬蚊。考試嗰時會唔會考到佢點樣計法出嚟？唔會 agent 唔會考 agent 計數嗰啲唔會咁考嘅嚇。咁所以跟住咧，除咗呢一個 cost approach 之外啦，佢呢啲咧 agent 都唔會考咁深㗎。佢唔會話考咩 method 啊咁樣㗎。咁所以喺呢一課嚟講咧，佢呢一本咧就講得啱啦。嗱，呢度我嗰陣時講過一次啦。嗱，呢本我講過一次㗎啦。嗱，個 Gauss multiplier 啊 ，cap rate 就係嗰個 income， 除咗嗰個 cap rate 就係即係呢條嗰個 formula 咯，就係呢度咯。income 就係呢個咯 ，income 除咗個 cap rate 等於嗰個 value， 咁啊就係呢段㗎啦，成段。佢冇計嗰啲價錢。你睇下，成個 chapter 11啊嘛。嗱 chapter 11，佢就一版紙啫嘛。咁我嗰次已經講過俾你知啦。嗱 supply and demand 就係供求嘅，有供應就有需求，咁啊係咁咯。跟住 regression 係如果有一間差嘅屋，佢喺好嘅地區，咁係叫咩？好啲價咪好嘅價值咯。咁佢個價值會升定跌啊？升咯。升咁啊，呢個叫做 progression 咯。鋪啊嘛，鋪係升咯。如果有一間好嘅屋，佢喺差嘅地方，價值跌咯。跌係邊個啊？嗰個 regression 咯。regression 咯，係啦。咁嗱，第4呢個又唔考乜滯㗎。第5咧就係話，如果有一笪地佢係10萬蚊，但係如果另外一笪地佢係用嚟做商業嘅，有賣牌嘅，又有錢又已經申請咗 permit 嘅，咁佢咧係可以買到20萬。咁嗰個估價師會用20萬因為10萬啊？就係用20萬咯。最高嗰個咩啊？因為用佢盡量估到佢最高咁咯。咁而跟住呢啲 competition 咧，就即係話嗰啲屋如果係有競爭嘅時候，咁啊自然係好嘅。咁即係對嗰個消費者係好嘅咁啫嘛。咁呢啲係人都知㗎啦。咁跟住呢啲嗰個 surplus productivity 咧 ，agent 係唔考嘅。咁主要 surplus productivity 咧就即係話喺一個地方度你要啲人工佢有人去做嘢啦，例如話一間公司有人啦，又有啲管理人員啦。但係你有人又有管理人員，大家都冇錢嘅，個窮光蛋係做唔到嘢㗎嘛。咁你有個管理人員，咁你都要有笪地俾人踎㗎。咁咯，有4樣嘢咁樣。咁佢嘅意思就即係話你總言之，一個地方如果佢有生產嘅，就要有呢4樣嘢咯。點解佢寫個平衡落去嘅？我唔明佢。呢本書咧，嗰啲中文翻譯係好差嘅，所以你咧就成日都信晒呢本書，所以你咪咁差咯。你信晒呢本書，你咪係咁讀都讀嚟讀去都讀唔到。
substitution 頭先講過啦，conformity 咧就即是話咧一間屋要同其他一齊咯。